印尼佢哋就係太單純啦，唔識字又唔識法例咁。咩話印尼姐姐好蠢，唔識字，唔識聽，唔識讀。如果我哋好叻咧，唔會做呢行咯。如果我哋好叻，唔會咁遠搭飛機，仲係過嚟做工人，唔會咯。如果我哋好叻，我哋會做寫字樓啦，我哋會做經理啦，我哋會做醫生啦，因為我哋好蠢，因為我哋好蠢先，我哋會過嚟咁遠，係人哋國家，係人哋個屋做你工人，係因為我哋好蠢。但係咧，如果俾你揀，有兩個姐姐，一個好叻，一個好蠢，你會唔會揀好叻嗰個咧？會唔會啊？多數你哋都揀好蠢嗰個啦，係咪？蠢蠢地嗰個啦，你覺得嚇？因為咧，有時我哋做嘢唔用力讀，係，但係我哋做嘢用力讀，我哋做嘢用心。有時叫我哋照顧兩個，請佢哋兩間屋。你哋做老闆嗰啲知道個法例啊，但係你哋班唔知啊嘛。咁我哋做姐姐咧，出唔到聲噶啦，係咪？係蠢嗰個佢會照做，冇所謂啦，唔使計較啦，做兩間屋。有時咧，我哋蠢嗰啲咧，放假應該都唔使去做，乜都唔使做。但係咧，好多姐姐咧，蠢嗰個咧，未放假之前，未走之前，佢要清潔晒屋企，煮晒餸俾你哋，準備嘢食俾你哋先可以俾佢出門口。出門口有時11點、12點，跟住你哋叫佢7點要翻屋企，7點翻屋企，翻到屋企又要做嘢，係咁多嘢要清潔啊！嗰啲係佢放假嗰日喎，但係我哋唔會計較，照做，因為我哋用心唔係我做係邊個啊？係咪？係咁樣心態咯。照顧你哋用心，不停叫我哋做嘢，照到黑，到晏晝到3、4點，有時未俾我哋食嘢夜晚食晚餐到12點先俾佢食嘢。全部做晒完嘢先可以食嘢，2點可以瞓覺，我哋都照做。仲有好多姐姐咧冇得放假，2年冇得放假，因為咩啊？照顧老人家，冇人睇住。其實呢度法例都唔俾啊，係咪？政府都話點都要俾佢投效，點都要俾佢休息，但係有啲老闆唔俾唔到啊。咁我哋蠢嗰啲咧，我哋照做。照做喎，冇問題啦，咁冇辦法係咪？我之前照顧2個 BB 2個 BB 啱啱出世，仲有1個小朋友，2個 BB 孖生，我自己一個人做嘅，仲有1個小朋友，一個人照顧3個咁細小朋友。要個好叻嗰啲姐姐咧，佢會唔該請多一個姐姐啦，唔該請2個姐姐啦，係咪？呢度做唔到，我都照做，因為咩啊？我哋嗰啲太用心老闆未必有錢照顧2個工人，係咪？所以咁辛苦都會做。1年2年冇得放，照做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蠢啦，蠢嗰啲人用心做嘢嘅，唔係用腦嘅。
乜都睇老闆情況，乜都會冇問題嚇。如果你情好叻嗰啲姐姐咧，會一毫子兩毫子同你計較，一個鐘兩個鐘同你計較，我得放假同你計較，做兩間屋會同你計較，好叻嗰啲姐姐，佢識法嚟。我爹其實我識法嚟嘅，但係點都睇老闆用心嚇，當自己人冇所謂，冇問題，冇計較。